今日咧同屋企人嚟食楓樹堂餐，入門口見到 Hello 楓樹堂嘅食物賣。呢個係一個佢哋嗰個 soup au pois 一個豆做嘅湯。呢個係 bacon 同香粉個焗蛋上，呢個 bacon 嘅豆嘅炸豬皮，香腸係用 maple syrup。就係楓樹糖嗰種。dessert 我叫咗一個巧克力，唔係話好靚，咁我叫咗一個叫 grandfather dessert，咁佢就有個蛋糕，係嗰啲鬆糕 maple syrup 個 sauce 淋上去嘅，就係呢個比較傳統嘅 dessert grandfather。楓樹糖咧就冇話分好唔好食，其實係食個節日食個氣氛，就好似我哋端午節要食粽同埋中秋節要食月餅一樣。咁對本地人嚟講就係一個節日啦，就係一個需要嚟砌下熱鬧嘅嘢咯，就冇話特別好食。啲嘢唔係大甜就大鹹就大酸嘅，我其實咧都係好甜好滯。好啦，食完咧我哋就去拉糖即係咧將啲楓樹糖放落啲冰度，然後咧攞支竹棍捲下咁捲入。好啦，拉糖自己就攞支籤糖放咗啦。就係拉咗個糖，咁佢咧就會比普通嗰啲楓樹糖咧啲味濃啲，有陣焦香，因為佢熬嘅，好甜，酒香。嗱，呢個就係需要攞嚟補楓樹，跟住呢啲咧就收集楓樹嘅糖啦。每個嗰啲楓樹場咧都有個小工廠。望住我。睇咩雞嚟啊？冇分。呢個兔仔，好得意啊！兔仔嚟嘅。呢度有冇佢護住隻 BB 牛牛嘅，又篤每隻大牛都拉住隻細牛，應該係 BB 媽媽嚟嘅。跟住呢度有隻羊喵喵。咦？佢認我啊？咩？馬定牛嚟嘅？唔係喎，牛仔嚟嘅。5個人嘅價錢，今日總體嚟講